各位同學，大家好啊！健康管理與社會關懷，簡單嚟講咧就係健社科啦。咁第一版呢，就係課程架構，咁呢個同心圓好緊要啦。上堂都講過，我哋凡所有嘅嘢呢，都係由中間個人開始啦，去考慮，然之後呢，就去社區、社會、國家、全球。咁所以呢一點呢，一定要記住啦。咁啊，第一課我哋要教嘅呢，反而係主題冊2嘅，咁呢一個呢，就係中四我哋會講啲概念啦，同埋架構嘅。咁主題冊2呢，就係健康同埋幸福嘅。教完之後呢，我哋先會去返主題冊1個人成長。咁啊，呢一版呢，就係講到嗰個課程綱領嘅需要啊，課程同評估指引。咁知嚟做咩呢？就係我哋要知道我哋讀啲乜嘢，讀嘅目的係要嚟做咩？OK。咁所以呢度所講呢，我哋要學嘅呢，就係要認識一個整全嗰個健康嘅概念，得唔得？然之後健康到底有咩概念呢？我哋由同學嚟講下啦。好，咁呢健康嘅概念呢，就喺1947年嘅時候呢，就經由世界衛生組織就重新定義過啦。咁呢健康嘅概念即係個人喺生理、心理、社會適應3方面呢，都處於一個良好嘅狀態嘅。咁乜嘢叫做良好嘅狀態呢？譬如生理上面呢，生理方面呢，如果你冇殘障啊、冇跛咗、冇盲咗啊，咁呢啲就叫良好啦。心理，如果你嘅思想係正常，你唔會想去做一啲傷天害理嘅事啊，咁咧又可以叫做正常喎。同埋社會角度嚟講呢，如果你同你朋友相處得好啊，唔會突然間坐喺度無啦啦想打佢一拳嘅話呢，咁都為之健康嘅，係啊。要特別提一提呢，全人健康。以後呢，聽到全人健康呢，就要諗起呢3個啦。係啦，就係呢個所講嘅。又係課程綱領嘅。咁所以呢，課程綱領呢，要求我哋要識全人健康呢一個字嘅。裏邊呢，要涉及到唔同嘅層面。咁呢度嚟講呢，其實已經係分開咗。有情緒啦，同埋社會各方面。好，咁啊啱啱講完全人健康呢，就依家特別講下心理嘅各方面啦。心理呢，又拆開心智同埋情緒2個層次啦。咁換句話講呢，一個全人健康其實就係分為生理啦、心智、情緒同埋社交4個層面嘅。咁要記住咯，以後如果題目見到層面呢，就係講呢幾樣嘢啦。咁呢個係基本嘅概念同架構要有嘅。到底生理係點呢？講啲咩呢？好，生理呢，其實即係話你嘅身體機能運作良好啦。即係點樣呢？譬如你返學嘅時候唔會行下左腳棘右腳趴低啦，咁樣或者。你冇一啲慢性病，譬如糖尿病、心臟病呢，咁都係為之生理上係健康㗎啦。而心智呢，就係你要有一個能力去記憶啊、推理分析同埋做一啲合理決定啦。乜嘢叫做冇能力作合理嘅決定呢？譬如突然間你行下喺街上面呢，你見到一個人你好唔中意佢，你好想打佢。咁呢個諗法呢，所有人都會有㗎啦。但係你會唔會做出嚟呢？就係代表你有冇一個合理嘅決定嘅能力啦。而情緒方面呢，就係有能力去分辨同埋表達你嘅情緒啦。即係你唔會屈住咁樣，又唔敢講，又或者會將你嘅情緒過分咁樣表現出嚟啦。譬如一啲好小嘅事，你就會將佢小事化大，大事化為極大呢，咁就為之你嘅情緒有問題啦。而社交方面呢，就係你有能力同其他人建立同埋維係一個良好嘅關係啦。不至於呢，成日會有啲衝突啦，係啦。好，咁不同嘅層面健康呢，就點樣互相影響呢？以生理為一個例子啊，生理開始講啊。譬如一個人呢，佢就中咗風之後呢，就影響咗佢嘅大腦嘅運算能力啦，就影響咗佢心智方面嘅健康啦，使佢嘅正面思維呢受到影響，佢會成日覺得好自卑啦，冇能力去工作啦，冇能力去
去幫其他人啦，然後就會影響到佢嘅情緒，使佢嘅情緒好低落啊，產生一啲我冇用㗎，不如我死咗佢好過啦咁樣嘅念頭啦。繼而咧影響到佢嘅社交喎。點樣影響佢嘅社交呢？咁佢自卑呢，就會匿埋喺張床度喊，咁所以佢就唔想見其他人，唔想出街，唔想見朋友，自然呢，就影響咗佢嘅社交生活啦。咁所以呢個人呢，就達到唔到全人健康嘅概念啦。咁其實又唔一定咁差嘅，即係佢可能參加一啲自助小組啦。咁喺自助小組裏邊呢，有社交嘅生活啦，咁佢可能呢會情緒會有平復啦，同埋呢，佢當中之後呢會明白到佢有會好翻嘅機會啦個過程，咁所以可能呢，佢思想嗰方面呢都會係有正面嘅思維，咁所以呢個都係有互相影響，要明白呢一方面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咧會睇2012年DSE 嘅卷1個問題啦。咁呢一題問題裏邊呢，要我哋呢要去講呢。嗱，呢度咧好明顯啦，用咗層面嘅唔同層面，即係諗翻全人健康啲層面啦。一個例子講到明下邊同生理健康嘅關係，咁咧有情緒健康同埋社交健康，咁每個1分嘅，咁睇下有啲咩要求啦。好，咁喺 A part 嗰度呢，就係問情緒健康啦，就係問呢，到底乜嘢會影響你嘅情緒健康啦？咁點樣為之影響你嘅情緒健康？就好似啱啱我舉嘅例子咁樣啦，一個患有關節痛啊，即係佢點啊？佢生理上面呢，生理角度嚟講，佢唔完全健康，佢有病，佢痛。佢痛又覺得好唔開心啦，好唔開心呢，佢又會情緒低落啦。咁樣就係為之生理健康影響情緒健康啦。譬如好似有時大家傷風感冒呢，鼻塞唔夠瞓呢，都會由呢個生理健康影響情緒健康啦，就係咁樣。咁另外呢，就係倒翻轉頭，就好似情緒健康去影響生理健康啦。有啲人好大壓力㗎啦，譬如一啲公開試考生啦，佢成日都好大壓力啊，要温書要做卷啊，跟住有夜瞓啊，又唔夠瞓啊，咁啊好意志消沉啊嘅時候呢，佢成日嘅情緒又好 down 呢，就會引起咗一啲生理反應，譬如胃痛啊，或者消化不良啊、肚屙啊呢啲等等嘅反應。好，咁啊講下生理健康點樣影響社交健康啦。咁呢，生理健康就係一個殘障嘅人呢，就譬如佢係坐輪椅嘅人呢，就會因為行動不便呢，就減少咗同其他人接觸嘅機會啦，從而影響佢嘅人際關係啦。朋友見少咗，自然就冇咁熟啦，係咪啊？咁呢，就譬如好似舉個例子啦，好似一個婆婆咁樣啦，佢跛咗，行唔到，坐輪椅，要佢屋企人推佢出街，約啲老友記飲茶呢先可以出到去。但係如果佢屋企人呢成日要返工呢，返學啊唔得閒理佢呢，佢就唔可以成日活動自如啦，咁啊見唔到佢啲朋友，就從而因為佢嘅病，生理健康就影響咗佢嘅朋友圈子、社交健康啦。好，咁講完一個負面嘅例子，就講個正面嘅例子啦。一個社交健康呢，亦會影響到你嘅生理健唔健康㗎喎。譬如一個老人家呢，好似呢度咁樣講啦，一個上緊太極班嘅老人家呢，受到佢周圍嘅人呢接納同埋尊重佢啦，佢武功好高強啦，咁所以好多人呢都好中意佢啦，咁佢社交圈子好健康啦，咁有社交健康啦。咁於是乎呢，佢又會花更多嘅時間喺呢樣嘢上面，就結果呢，練多咗太極呢，就會點啊？保持身體嘅健康體魄，咁樣就因為佢朋友圈子而去影響到佢嘅生理健康啦。